我真係恭喜你啊！咁今次咪又白做？咁我翻工係做咩啊？翻嚟都唔夠罰喎！拍開有條路，今次翻工又白做啦！我翻嚟咯。做咩啊？咩事咁嚴重啊？你樣？你大鑊啦！你啊，你又中咗招啦！收信啦！中招？中咩招啊？睇下先。黐線去搶啊！我明明有俾錢噶喎，想屈我？我有證據噶喎，好彩我早有預備啫。之前都試過咧，佢一泊車話我冇俾錢，所以咧我有習慣就 keep 住啲單嘅。有單你都係大鑊噶啦！嗱，呢一張咯，嗱，我有俾錢噶。睇下，係你嗰日係有俾錢，不過你好似入錯咗車牌，你嗰日唔係揸呢架車喎，你有冇睇清楚啊，先生？係咩？嗱，你自己睇下啦。咦係喎，嗰日放假我唔係揸呢架嘅喎，呢架車平時我翻工用嘅喎，瀨嘢啦呢次真係，咁點算啊？冇錯啦，我就係咁樣瀨咗嘢啦。大家咧睇頭先條片咧都知道咧，春巴咧又收到罰款嘅單啦，而呢張單咧就係話佢冇交停車場錢。翻查翻記錄咧，原來我哋嗰日係拍韓國餐廳嗰一日嚟嘅。咁啊，明明嗰一日嗰條片咧，你係好大聲咁講。好啦，咁我哋泊低架車呢一個停車場咧，哇好抵喎，30分鐘咧都係0.5磅，1磅咧可以泊3個鐘。要啦，停車場就好似安心啲咯。我收到信嘅時候都諗，有乜理由佢會冇俾錢嘅咧？冇錯啦，需要停車場安全，但係我自己手殘撳錯咗 number 咯，真係抵鬧咧嗬。都幾啦。結果咧就收到呢一封信，就話你14日內咧係要罰60磅，即係6嚿水港紙。又或者咧你遲咗14日都唔交嘅話咧，佢就要罰你100磅，成1000蚊港紙啊！春啊，點算啊？冇咩點算，去俾錢咯。估唔到我會做啲咁囉嘅事啊！真係，唉，冇面見人。邊個上2集先至講完？即係認自己做得唔好嘅地方，會好似好渣，係啦，好渣咁咯。係咩？我覺得你由細到大都係咁。係咩？冇面見人啊！真係。我想問下，點解你可以入錯嘅？可能咧嗱，我平時係用個 app 嘅，咁 app 咧有得揀你邊架車噶嘛。咁呢個出錯機會係極低嘅，我覺得係。因為當中係要你揀。係冇錯啦。咁啊，當要我自己撳嗰個車牌嘅時候咧，咁可能我平時揸翻工嗰架車咧，就真係泊得多啲嘅，所以我經常都係撳嗰個車牌。咁啊，啲肌肉記憶咧就會撳咗嗰架車嘅車牌，所以就出錯咗啦。咁我相信好多人都試過呢個問題㗎啦，有時一時之間咧撳錯都有。但係冇理由我真係有俾錢，咁啊要罰成60磅㗎喎，係咪先？咁結果咧，我哋又嘗試下上訴啦。你知啦，呢啲情況咧好多時都會上訴。咁以往咧，我哋都有收過呢啲咁嘅罰單咧，都試過上訴成功過嘅。咁所以我哋今次咧繼續努力去上訴一下。咁點樣上訴啊？其實呢個咁呢個好簡單嘅啫，又係上翻去佢嗰個停車場嘅網頁，跟住打翻你呢一張咁大張嘅罰款 number 號碼，入咗去之後咧，咁又即係俾翻啲證據佢啦。咁啊包括我哋入錯咗車牌嗰張嘅飛啦，仲有咧嗰份嘅牌簿咧有你2個車嘅車牌同埋你個名，都係另一個 number 咧，都係我架車嚟嘅。咁然後咧就打一段英文啦。就話真係唔好意思，咁啊真係入錯咗個車牌，不過我係有俾錢嘅，不過係入錯車牌啫。咁啊都知道咧自己知衰噶啦，咁不過咧都希望咧佢可以 waive 咗嗰個嗰個罰款啦。冇錯。咁其實咧我自己就都冇乜期望噶啦。你冇乜期望？我覺得有30% 成功嘅喎，因為我上網見到好多人都有呢個 case 嘅。真係㗎？只不過可能佢打錯其中嘅字母或者數字。咁如果我情況就成個車牌都唔同啊，但係我有份 V5 嗰份牌簿啊嘛，咁咪所以2份都影晒俾你睇，證明咧其實呢2架車嘅車牌都係我嘅，我係真係一時手殘咧撳錯咗啫。咁我都有30% 信心可以飄到嘅。咁我哋都開頭我自己咧就諗住你等14日內咯，咁14日內佢都係係啊，14日內如果佢都係唔覆你機、唔覆你 email、唔覆你嗰個上訴嘅話，因為佢上訴咧係上訴完係要等28日佢先至，即係佢話啦最長係等28日。
佢先覆你機嘅。咁如果佢唔覆你機，咁你又唔交，你又過咗14日，就會罰100噶咯喎。咁我就諗算啦，咁一係罰60啦。咁你係咪咁諗咧？又我都係嘅。係啦，咁啊卒之喺第13日咧收到 email 啦。咁啊停車場公司咧就有回覆翻，咁啊呢一次咧確實係你自己係你嘅問題啊！佢又真係話會翻查過記錄咧，就真係冇另一個你入錯咗個車牌嘅入車記錄。咁我唔知佢係咪真係咁得閒走去睇翻晒啲記錄嘅咧？以佢哋作風應該都唔會喎。係啦，咁我總之佢就話冇你另一個車牌嘅入車記錄，咁所以咧算你啦。咁啊呢一次咧就雖然係你唔啱，不過咧我哋都酌情嚇好好人咁樣收順啲。係啦，結果咧就收20磅手續費就搞掂咗呢件事啦。咁啊20磅啊都係買一個教訓，我都覺得都好滿意㗎啦，我都係咪啊？都係嘅，都好過交60啦。係咯，唉，所以呢個教訓咧就教訓大家咧，千祈要小心啊！入車牌一定要小心，即係唔好似我咁咧衰咗啊，又拎啲裸嘢出嚟俾人笑啦。我覺得係咧，有時係真係會冇意識去做嗰樣嘢咧，好多時就會錯咯。所以咧，今次嘅 appeal 又再次成功啦！耶！唔使罰咁多就當成功啦！我真係恭喜你啊！恭喜佢啲咩啊？新年逗利是啊？如果唔係你又白做噶啦！不過咪住，你以為咁啊完啊？仲有啊！唔係嘛？仲嚟？The next day。正所謂咧，衰開係真係有條路嘅。你以為今次可以過到關咩？下次又嚟啦，你又收到一張單啦。今次你真係冇得抵賴啦，證據確鑿，影晒你代入咗黃格，停留咗喺黃格入邊，仲唔係你衰？點啊？又中吓？咁今次咪又白做？咁我翻工係做咩啊？翻嚟都唔夠罰喎。冇錯啦，今次真係證據確鑿，我真係冇辦法狡辯啦。點啊？黑起上嚟真係好黑喎，一個月中2次喎，收2次罰單。所以咧真係黑開有條路，今次翻工又白做啦。呢日唔係翻工喎。咦係喎，嗰日去 QT 食完嘢，跟住就我哋走就經過呢條路嘅，但我真係冇乜印象喎，呢條路。咁冇計啦，突咗少少出嚟踩住咗個黃格，咁啊都係抵死嘅，冇嘢好講。咁要罰噶咯喎，又罰幾錢啊？呢個罰幾錢啊？又，唉，呢個罰幾多啊？70磅，如果早交咧就罰35。咁35都可接受，早啲交咯呢張，快啲。係啊，不過咧我哋有上網睇翻我哋咧當其時嗰個交通情況，我係點樣去踩到黃格嘅？咁啊嗰個位咧其實都有少少陰人嘅，我想講粗口啲，唔好意思。陰人嘅，點解咁講咧？嗰個位係有2條線嘅，咁我喺右邊嗰條線，咁我等緊燈位咧，就下一個路口就要轉右嘅，轉右途中就有黃格。咁啊，因為當其時嗰個環境咧係會有少少盲點咧，我睇唔清楚黃格前面仲有幾多空間嘅，我以為啦仲有位，所以咧我就咁啊綠燈我照駛過去啦。啊點知去到咦？好似唔係好夠位喎，所以我係收到勁慢架車，慢慢行嘅，諗住慢慢行嘅時候咧，前面會喐噶嘛，唔喐喎，點知就唔喐？咁我後邊嗰架車咧，成架入咗添，係咯，所以嗰個位咧，其實根本上係我覺得係盲點嚟。你左邊都有一架，係啊，你根本望唔清楚你嘅嗰個2點鐘方向係咪叫做嗰個位喎，定3點鐘方向？同埋我覺得佢最古惑嘅地方其實就喺燈位嘅前邊係一個行人過路嗰個馬路啦，跟住再前面就即刻係一個黃格，跟住再前面先至係你等緊轉彎嗰個位喎。除非就係你轉綠燈嘅時候唔喐咯。係啦，但係我唔喐，佢又俾後邊撥到咩噶啦喎，係咪先？我喐少少，我又踩住咗個行人嗰個斑馬嗰個行人過路嗰個位喎。所以呢個位我諗都唔少人中招噶啦。咁啊嚟到英國咧，我哋揸車咧就等於隻腳，經常都會揸車噶嘛，所以呢啲咧都係其中一個學費啦，或者係成本啦，交唔少啦嚇，幾多
幾多好條件彩呢啲唔使扣分咋，因為我都孭咗3分㗎啦。啱啱嚟英國嗰陣時，仲有2個月咧就夠3年啦，就可以無數加3分，加3分係啦，sorry 啊，加3分。咁就上次係超速咗少少啦，咁啊加咗3分，少少係啊，都好㗎啦，淨係罰錢都好啦，唔使扣分啦。所以大家咧喺英國揸車真係要安全至上，特別要小心留意呢啲交通情況。分分鐘咧一個月罰你幾張單咧，翻工真係白做。其實我喺 Facebook 都見唔少，好多人話，翻工你做乜啊？揸架車出去，架車好壞啊，又俾人打爛啊，俾人打爛啊一人又撞車啊，一人又交罰款啊，係啦，跟住停車場又唔知做乜啊，係啦，咁樣罰法咧，其實嗰條數都幾襟計嘅喎，真係係啊，2單加埋55磅，當係買個教訓都 OK 嘅。我記得你話你中咗第一次咧，即係再之前啦，就係話超速嗰單嘢。其實係嗰陣時係嗰條路行30，你好似行咗42，係啦，即時係要扣噶啦，冇得上堂。即係好多時第一次係可以上堂噶嘛。係啊，我冇啊，佢話你超太多啦。如果你係38、9咧，你可以上堂解決嘅。我行咗42。經過呢一次嘅事件咧，你就會好記得呢一個嘅規矩啦。係，我就會更加小心咯。但係黃格呢樣嘢咧，其實都好難避免嘅。有時我自己覺得，因為特別啲繁忙時間好塞車嘅情況咧，前面塞晒啦，你一入去咧就會踩入黃格，但係你唔入咧，你永遠都冇機會走喎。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我明啊，同埋咧，我唔知你會唔會覺得咧，車側邊嗰啲其他車咧，好似冇嘢咁樣喎。係啊，超速嘅超速，踩黃格嘅踩黃格，衝燈嘅衝燈嘅喎，你覺唔覺㗎？係好多嘅喎，明明吓，唔係唔得嘅咩？咁但係點解佢好似冇嘢咁嘅隔離嗰個？係咯，即係我都試過喺停喺黃格嗰度等啦，但係我後邊啦側邊啲車完全唔理嘅，佢飆向我前邊，照踩黃格。咁因為我一路都唔行，前邊又塞緊車，我永遠都走唔到嗰個路口嘅喎。咁即係點咧？嗬，係咯，唔知大家有冇遇過相同類似嘅情況咧？係啊，咁啊大家又交過幾多學費咧？咁啊歡迎喺下低留言同我哋講下，我哋呢個叫做交通懺悔區，係咪啊？我覺得最慘咧係揸車揾食嘅朋友仔，全日都好多時間係喺個公路上邊。哇！一日究竟有幾多嘅陷阱，幾多嘅罰款咧，係會要交咧？係啊，即係好容易就會中咗啦。係啊，嚟咗3年半咧，交嘅罰款已經超過咗我喺香港揸咗7年車嘅總數啦，已經。即係嗰啲牛肉乾唔計啦，嗰啲係抵死啦，嗰啲啊。係。即係其他嗰啲係咯，冇計。咁啊，今集樂事分享咧就係咁多啦。咁啊，唔知大家有冇都係類似有相同嘅情況咧？好啦，快啲入嚟同阿春巴一齊懺悔啦，共同懺悔。係啦，好，中意呢條片記得撳個 like、share、comment，記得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我哋有2個頻道㗎，記得2個頻道都 subscribe 晒。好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好啦，拜拜。阿春今日冇嘢講。阿春休息啊。 The next day. 好啦，低架車 check 翻清楚啲先，費事又撳錯又俾人罰啊。OK，搞掂，見過鬼怕黑啊真係。